小數除法，但係要取至百分位。有兩個方法，第一個方法計多一個位，仲有一個方法嘅喎，我哋按餘數1.23除0.9，同平時做法一樣，1乘9最接近佢啦，餘數3啦，跟住拉埋個3落嚟啦，3就啱啱好27啦，餘數6啦，加個0，跟住再掟埋佢落嚟，咁啊變60啦，6 9 54啦。咁樣嘅時候，我哋已經計到去百分位啦，但係你發現我哋未計完喎，可以再拉0落嚟再計過嘅喎。但係問題就嚟啦，唔係呢度咁咪再繼續計咯，咁咪6 9 54咯，跟住餘數6，跟住又拉0落嚟咯，6 9 54啦，跟住拉0落嚟咯。有冇發現係會係咁循環到死為止啊？所以啦，我哋而家唔需要再計，人哋嘅目標係要求到百分位。方法一，拉多一次0落嚟，計咗佢6 9 54餘數6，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取直至呢個位啦。假如啦，咁如果呢個位佢係4呢，唔夠嘅話，佢就照寫6啦，即係答案就變咗1.36噶啦。我哋仲有第二個方法，咁我哋時光倒流翻啦，未計呢度之前，我哋已經可以做得到。佢要百分位，我哋已經係百分位啊嘛。餘數係6，除數係9，6夠唔夠9嘅一半？夠一半，我哋就直接進化，將呢個變成7，咁就 OK 咗啦。